大家好，歡迎收睇我的超齡媽媽系列，我係 Kela 黃麗明。諗翻啦，我哋話送老人家去護老院，我相信咧每一個家庭啦，或者每一個屋企人同埋老人家咧，做呢個決定嘅時候咧，都係好困難嘅。呢個真係一個現實。有時係個老人家嘅身體狀況啦、現實嘅環境啦，諸如此類，最後咧真係做咗呢個決定啦。老人家好安心咁入咗去啦。咁可能對屋企人嚟講，太好啦，發達啦，咁咧一了百了啦，一勞永逸啦，可以喺嗰度咧好安心、好放心。咦？點解老人家住咗一輪之後唔係噃？好似好多嘢發生喎。有啲咩發生啊？好似咧，好多時有啲嘅事件出現啊，唔知點樣處理，慢慢咧變成一個衝擊，由呢啲衝擊咧慢慢變成一個衝突，再由呢個衝突咧慢慢咧有啲行動咧就變成要投訴啦。你唔好以為投訴咧淨係投訴院方喎，原來好多方面咧都會有投訴嘅。屋企人嗰方面咧，假設譬如有好多個兄弟姊妹嘅咁樣啦，咁啊大家好好啦，一齊分擔嘅責任，或者媽媽嗰個爸爸媽媽俾老人院都有啲使費嘅，咁咪好咯。嗱，我哋講掂條數，每人俾幾多錢，咁啊好安樂啦。原來仲有好多要考慮嘅喎，仲有好多嘢咧唔記得咗講定喎。譬如係咩嘢？喂，你幾時去探阿媽探阿爸啊？我唔得㗎，我星期一至五我都唔得㗎，禮拜六我又唔得。禮拜日都唔得㗎。唔係喎，咁你又話應承送咗阿媽送阿爸入去，你應承一齊分擔呢個責任，一齊去探佢㗎嘛？咁喂，我真係要搵食嘛，我仲要返工啊，要顧屋企啊，咁點啊咁？衝突就係咁嚟喎，好多時咧就當個老人家要安排入去護老院嘅時候咧，院方咧就會問你一個問題嘅，你要揾一個屋企人咧作為一個叫做 primary caregiver 主要嘅照顧者。咩叫主要照顧者啊？嗱，我唔理咧有幾多個親人啦、配偶啊、仔女啊，好多，但佢只可以咧你定一個人，咁嗰個人咧就你留你個電話聯絡嘅方法啦。咁如果個院方有嘢咧，就淨係通知你嘅。一有事情同個老人家有關，淨係可以通知你嘅。咁當然啦，咁你話我有10兄弟嘅，唔該你幫我打10個電話，揾唔到係 A 揾啊 B 揾啊 C，咁即係唔方便啦。嗰個制度上面唔容許咁樣做啦。咁呢個方法好似係好喎，但係原來亦都係因為呢個制度嗰個問題咧。背後咧，現實上面可能會出咗啲問題嘅。譬如話，如果嗰個屋企定咗嗰個大哥大仔係個 primary caregiver 嘅，咁咧就到阿二哥咧，喂唔係喎，我有啲嘢咧，我又想參與喎，或者咧有啲意見，我想咧問嗰個院舍喎，個院舍可以唔答你㗎。喂，對唔住啊，你唔係一個 primary caregiver，我哋唔可以答你，你唔可以問添啊。咁點算啊？真係有呢啲限制嘅。咁所以咧，原來好多時個衝突咧，好微小嘅啫，就係咁樣嚟咯。咁可能會嗰個現實嘅生活裏面，佢又話佢主要照顧媽媽，點知講得唔好聽，佢又嚟得最少，我嚟得最多，但係我又冇話事權。我自己覺得咧，無論喺任何嘅情況底下咧，全部嘅人咧，我相信啲仔女啊、屋企人咧，都係出於對老人家爸爸媽媽嗰個嘅愛嘅關心嘅。我緊張你，我肉緊你，我先至咁多意見嘅啫。如果係咁，咁咪坦誠啲講咯。好似用翻正話剛才一個例子，咁啊二哥麻煩你揾個機會約個大哥飲茶嘅時候，同佢講清楚啦。咁啊講下你有啲咩意見啊，咁大家互相交流下咯，或者唔單止約大哥㗎，叫埋阿三妹啊、四細佬啊、五舅父、六叔、阿爸咁，全部一齊開會一齊傾，咁咪仲好咯。將咧大家嗰個關心，將大家個意見一齊講出嚟，然後綜合咗之後咧，就暫時咧就由大哥去話翻俾個院方聽，咁咪可以完成咗呢一樣嘢咯。同埋據我所知咧，有呢個院舍咧可以容許2個嘅
咁就變咗唔係 primary，right？second primary 啦，即係有時有機會係容許第二個人咧同時間都做個 caregiver 嘅，大家可以去了解下啦。咁然後第二樣咧嗱，除咗就係屋企人啦嗰方面啊，都會產生呢一啲嘅衝突咁樣啦。然後其實咧好多時我會見到嘅咧就係護老院裏面嗰啲嘅老人家自己都好多衝突嘅。完全明白嘅，即係佢哋心理啊、情緒啊、身體嗰個改變啊，或者心情啊，覺得好孤單啊，冇人理啊，即係冇人同佢溝通啊咁樣，完全明白嘅佢哋嗰個情緒嘅情況，咁就好容易咧會大聲啦，最初就大聲，跟住就鬧交啦，咁可能甚至咧有啲肢體上面嘅衝突啦咁。咁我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咧我媽媽嗰個例子喎。咁講翻都1-2年前㗎啦，咁佢有個同房嘅，咁個 lady 啦，咁媽媽就成日投訴佢啊，哎呀佢又好嘈啊，但係其實媽媽戴住助聽器㗎嘛，我都懷疑佢聽到有幾嘈咧咁樣。咁另外咧又話，哎呀又話住個廁所用啊，佢又嫌我咧夜瞓啊，即係諸如此類好多呢啲衝突嘅喎。咁另一方面咧，有時我又都識做啲啦。咁有時媽媽行開咗嘅時候，我就主動咧同佢個同房嚟傾下偈。哎呀，我真係唔好意思啊，請你原諒，因為老人家咧，因為佢比較後生啲啦。咁啊，因為老人家咧就麻煩一啲，咁啊請你體諒啦，包容啦咁樣。原來少少嘅説話咧係可以包住到好多嘢嘅喎，所以呢啲就叫做包容咧。原來係咁嘅意思啊！真係可以包住到好多嘅誤會嘅。咁同埋咧，真係曾經佢哋有啲嘅衝突嘅時候咧，咁我就企咗中間，呢邊係媽媽，呢邊嗰個院友。咁佢又講，呢個又講，我就中間做咗個聽證人，一個法官。講完啊嘛，嗱你係點睇？佢係點睇？講大嚟。而家冇事啦，大家握手言和啦。咁佢真係兩個小朋友喺我面前就握手。嗱，記住啦，大家做翻好朋友啦。咁就解決咗佢嘅事情啦。即係當然，即係呢個嘅院友之間嗰個衝突係唔係一次就搞掂嘅？呢個係完全明白嘅。咁但係我覺得用一個幽默嘅方法，用一個體諒，用一個包容嗰個態度，原來都可以解決事情嘅。咁啊，到第三樣咯，至於同院方嗰個投訴啦。我相信都真係無日無之啊！咁啊，曾經咧同個院方嘅護士長傾偈啦。哇！佢話佢嗰個工作量裏面咧，直情有幾十個%咧，就每日愛嚟就係要面對處理呢啲嘅投訴嘅。咁好，呢個亦都係一個現實嚟嘅。我諗嗰啲嘅投訴嚟自個老人家啦，亦都有嚟自個屋企人啦，亦都有嚟自咧當嗰個地方做嘢嗰啲人咧，都一樣有投訴嘅。真係有人嘅地方就有問題㗎啦嘛。嗰啲嘅投訴可以係四方八面嘅。咁不過我自己睇返呢件事咧，我睇到兩樣嘢咯。第一樣嘢咧，對我嚟講，我覺得反而係最重要嘅咧，反而係有啲個屋企人或者係甚至個老人家自己，佢睇到有啲嘢唔滿意啊，或者係唔公平啦，或總之就唔舒服啦。咁佢哋咧，明明有呢個感受，明明有呢個事實，佢哋都褪後嘅。講完晒俾我聽之後，咁我不如我同你話俾個護士聽啦。唔好啦，費事多事啦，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咁跟住咧，屋企人又係有機會見到我嘅時候，又講嗰啲嘅投訴啦。不如咧，我鼓勵你 send 個 email、send 個電郵俾佢哋啦。不如咧，我而家同你一齊，你去話俾個護士聽。唔好啦，算啦。我一間驚住咧講咗出嚟，佢對我阿媽對我阿爸唔好啊咁樣。咁我想問，咁樣係咪解決咗個辦法咧？係咪嗰件事解決咗咧？我覺得唔係咯，你反而係將嗰件事，你只不過將個事擺埋一邊啫。咁跟住下一次再有呢件事嘅時候點啊？一路冧高佢咯，一路累積上嚟咯。當呢啲嘅誤會、呢啲嘅衝突、呢啲嘅唔好嘢一路累積嘅時候，會係點嘅咧？或者我哋累積係咁樣啦，我有時咧自己喺度想像，我將嗰一棟嘢咧打橫佢，變咗乜嘢？彼此嘅距離咯，距離就會越嚟越遠咯。越遠嘅時候咧，大家個信任、大家個尊重就會減少咯，就會受影響啦。諗下所有嘅問題，其實或者係直接受影響，我唔用受害呢個字啊，或者係直接受影響嘅
係邊個啊？係邊個啊？個老人家咯。呢個係第一點咯喎。第二點咧，我自己咧，我唔怕去投訴嘅。因為我真係做過好多方面嘅投訴嘅，咁我自己咧已經好多親身嘅體會咧，知道晒佢成個嗰個投訴嘅機制。譬如話咧，你寫電郵，你應該寫俾邊個？我哋咪有一個叫 RE 嗰個 reference，即係嗰個題目㗎。你點樣寫？原來你一寫 complaint 呢個字咧，投訴呢個字咧，佢哋一定咧就會將你接觸到嘅投訴咧，直接咧。就要會去咗 Ministry of Long-Term Care 㗎啦，就會去咗嗰個有關嘅政府個部門嘅，即係話佢嗰邊已經有一個 copy。咁另一方面，院方又要有啦。咁同埋一個既定嘅機制咧，就係佢要咧48小時咧，佢一定要話翻俾我聽，你收到我嘅投訴啦。咁同埋咧10日之內咧，佢一定要有個回應嘅。俾10日咧，佢去調查，10日之後咧，佢一定要俾翻嗰個答覆我嘅咁樣。我覺得呢個係相當之好咯。因為咁嘅緣故，因為經過好多呢啲事情嘅緣故咧，我真係內心有個感受就係，無論我哋做啲乜嘢嘢咧，都係為個老人家，站喺佢個立場去睇事情，站喺佢個立場，用佢個同佢一樣，用佢個心去感受呢啲事情咧，原來係好有幫助嘅。希望今日少少嘅個案嘅分享幫到大家啦〜